我首先隆重介紹俾你嘅呢，就係我哋出版社出版嘅出牌入門。喺呢一蚊就係介紹煙史。屌，唔通連煙史我都唔知咁蠢咩？咁即係你識啦，冇錯。呢本書原本係為咗1歲至3歲未見過啤牌嘅細路仔而設嘅。既然閣下識啦，咁即係唔需要啦。再你介紹嘅呢，就係由我哋祖師爺傳落嚟嘅出牌秘笈嘅手抄本。呢本係非常之珍貴嘅手抄本嚟嘅。咁當然你係唔捨得用噶啦。所以我哋就有一個金裝豪華嘅硬皮版本。呢本呢，就係畀大家擺喺書櫃裏邊陳設用嘅啫。咁我哋就有呢一個精雕細琢嘅木刻版，就係俾你晒嘢用嘅。咁當然啦，為咗方便攜帶啦，我哋就出咗 pocket size 嘅版本，就係俾你帶去現場嗰度用嘅。又為咗方便嗰啲少讀書唔係好識字或者冇乜時間嘅人呢，我哋就有個速成版，係函授課程嚟嘅。呢個函授課程呢，就包括有2餅錄音帶、1本書，咁各大報攤係均有代售嘅。不過當然啦，如果你向我私人買咯，我俾翻個優惠價過你。唔記得提醒你，而家係春節期間，我哋將會有一個特別嘅大抽獎，頭獎呢就單人單程飛往桂林嘅機票1張。你試諗下，喺山明水秀嘅地方下邊學捽牌，係幾咁寫意呢？如果就咁就識捽牌啊，豈不是個個都係賭聖？你誤會呢，識捽牌未必係賭聖，要做賭聖要講風範噶噃。咁講起風範呢，當然就唔少得賭聖戰衣。你係咪覺得自己好威水呢？呢個係 free size，只有一個顏色，但係我哋分有貂毛同埋冇貂毛2種。有貂毛只係貴10零萬啫。一般渴望做賭聖嘅人都唔會志在區區嘅數目。同時，我哋名下嘅產品亦都有賭聖章、賭聖法藍同埋賭聖法語。快啲講，究竟點樣先可以捽到4條煙？好啦好啦，最多我放埋餅錄影帶俾你睇啦，好未？錄影帶？周星星，喂，你撚化我啊？你唔好睇輕呢10零20個鏡頭喎，我都喺度學翻嚟嘅咋。哇！如果咁都學得識，我使乜咁多錢請你落嚟啊？咁你又明唔明啲人點解嘥幾百蚊買飛去睇演唱會？20零蚊就有隻翻版 CD 喎，係嘛？睇偶像啊嘛，佢哋唔係想學嘢，想睇我嘅啫。我絕對明白你家下嘅心情。老實講，死啦你！你出拳都幾重喎，師承何處啊？你咪。